好歡迎大家嚟到第二 part 啊，就係大特寫嘅開箱文啊，係今次嘅主角就係韓國嘅 AK240，但係點解喺熒光幕嗰度大家見到好似有另外一個物件出現嘅咧？咁係寫住 iRiver 喎。根據 Part 1講咧，就係 AK240其實呢個母公司就係 iRiver。咁而 iRiver咧，佢做數碼嘅播放器咧，基本上都做咗好多年嘅。咁而依家好彩咁，我哋就借咗一隻佢之前咧嘅旗艦播放器 H340翻嚟。咁佢其實嗰啲技術咧好多應該都係用翻同埋移植咗落呢個 AK240嗰度。咁其實咧，即係雖然 AK 呢個品牌大家就比較即係叫做係新嘅品牌，咁但係其實咧佢母公司咧係已經擁有呢個數碼播放器嘅技術都好多年。咁而呢一隻咧當年 HiFi 嘅手提 HiFi 發燒友咧叫人手一部啊。咁因為原因就係佢可以支持好多唔同嘅檔案啊。當年應該係支持到去到 OGG 嗰啲無損檔。咁今次我哋嘅主角當然唔係佢咧，就係依家大家見到呢部嘅 AK240。咁而大特寫開箱嘅特色咧，就係希望大家可以用一個近距離咧去接觸嘅產品。咁透過我哋呢個微距嘅鏡頭同埋高清嘅拍攝咧，咁希望大家有一個第一身嘅感受好似自己揸住隻產品嚟玩咁，亦都可以睇到成個產品嘅細節啦，同埋個設計師嘅心思，甚至係成個產品嘅做工大家都可以喺一個微距嘅角度入邊咧就睇到嘅。咁而我哋試下睇一睇部 AK 嘅機先。咁我哋逐隻機慢慢望啦。當然就係睇一睇佢嘅一半嘅設計，就係呢一粒的啊。嗱，呢一粒的咧喺上兩代嘅 AK 產品咧，叫做 AK100同埋120咧都有出現過啦。咁就而去到第三代嘅240咧，佢就個保護性更加好啦。咁大家見到咧有成個嘅金屬嘅殼咧喺兩邊咧就保護咗佢。咁而個粒掣咧就喺中間啦，希望就係跌嘅時候唔好跌正粒掣，咁就破壞咗啦。咁呢個設計就係比較安全啦。咁而個頂嗰度咧咁呢粒咧就係開關掣啦。大家見到左邊呢粒咧係耳機啦，插耳機。而右邊呢粒咧叫 BAL 呢3個字咧，就原來咧佢 AK240咧就已經玩到咧好似座台機咁，係叫做全平衡輸出，就一共咧係左右兩邊聲道咧都可以做到正負極嘅獨立回路嘅。咁就係唔使大家去左右聲道去一齊去分享同一個回路啦，咁就令到個干擾減少。咁通常咧喺錄音室或者高級 HiFi 都有呢個咁嘅安排。咁再落到嚟啦，就係呢個接觸式嘅屏幕啦。咁黑掹掹未開機落到個底度啦，咦？就係一個 Micro 嘅 USB 插頭，充電就靠佢啦。再嚟到我哋嘅機嘅左手邊，一共有3粒掣呢個應該就係下一隻歌、前一隻歌同埋中間播放暫停嘅按鍵嚟嘅。咁咦？我哋最關心嗰點喺邊度咧？就係咧個記憶體嗰個，原來係喺移咗去嘅左手邊。咁而呢個記憶體嘅窿咧，如果大家有玩過 AK 之前嘅播放器咧，就知道咧佢有個設計好特別嘅，好似嗰啲櫃桶個掩門咁樣嘅，推開佢，咁跟住咧見到張記憶卡。咁而今一代咧就比較簡約咗啊，唔知係咪即係之前咧嗰個掩門咧個結構太複雜啊。咁而呢個咧就直接插入式好處就當然係直接插入啦。唔好處就其實一陣間都會
知嘅，就係嗰塊卡插入去咧，再撳出嚟嗰下咧，因為佢有個機械結構咧，就有個彈弓嘅。咁一彈咧，張卡咧，你嗰張128G嘅卡咧，就唔知飛咗去邊。呢個就唔係幾好啦嚇。咁但係直接插入式咧，有佢嘅好處嘅，就係直接插入啦。咁跟住到最後咧，個背脊啦，就係一個滑脱脱光面嘅碳纖維嘅塗裝設計嚟嘅。咁就係唔知係真碳纖維定假碳纖維啦嚇。睇落就似係真嘅，因為有少少凹凸。咁而佢嗰個A&K 靚仔 logo 咧咁大家都見到啊，閃影生輝，相當靚仔。咁嚟到呢度咧，應該就成架機咧就已經係叫做講完啦。咁不如我哋就着機嚟玩下啦。咁我哋第3 part 咧就會着架機玩下。